臭屁臭榴蓮雞煲開始啦喂，係嘛？萬一臭食起身咪唔臭咧？唔夠1個月就過年啦！我哋今日整個粉絲推薦菜臭屁臭榴蓮雞煲，我哋而家去買隻雞先。雞買好啦，買啲毛鋪落橋一齊走。喂，好嘢嚟噶喎呢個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臭屁菜咩嚟㗎？你聞下咪知咯。呢啲係好健康嘅食品嚟嘅，順大米發酵。唔係你正經榴蓮煲雞咪 OK 咯。放心冇事嘅，係信你，信我啦，食得嘅冇事嘅。先處理一啲雞骨先嚇，飛水先，所有水嘅雞骨留起佢先。化學武器，真係同我細個時養豬豬獸係一個味嘅。炭爐俾個煲10分鐘啊！好多地方有臭味做㗎，清遠好似係有，華山三水啦。但係我哋呢度潮汕嚟㗎嘛。唔怕你試下咧，冇事嘅。有冇咁誇張啊，大哥？榴蓮皮落去先，料兩鐘。我真係驚你俾人投訴。調個參料先啊，多辣椒，一陣間可以開一開嗰陣味啊，指點一個汁下去，多嘅豉油，俾啲肉落去啊。但係而家有啲想生烹。雞肉刺身你有冇試過啊？大概8秒鐘到 OK 嘅啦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到咁白雪雪滑溜溜嘅雞肉，係嘛？之後難以下咽。你試一試啊，係嘛？萬一臭食起身咪唔臭咧？哇！你演技得喎，啲演技你得喎，啲演技。奧斯卡，你奧斯卡你攞影帝啦，你啲演技係嘛？冇咩問題啊？點解食唔到嗰啲味嘅？我試下教你點食啊！攞嚿榴蓮，跟住攞啲雞肉放喺上邊，一啖咬落去。完全冇味。嗱，我點解我食完之後冇味嘅？你點食有味嘅？係嘛？今次唔會嘔啦，榴蓮咁香。我唔得啦，我係攞佢救下場先啦。係咪好難頂咧？整啲毛鋪解下你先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都係呢隻好飲咧，5年以上基酒，5種草本精華，真係正。煮過嘅榴蓮，水果一定要熟成。係啊，正。榴蓮配雞真係正，加呢個臭屁醋咧就將呢個榴蓮嘅香味咧升華咗一個 level 啊！哇，你這個怎麼能吃得這麼香的呢？你教我的，我演都演不出來的。本身就好食啊！信佢自己去試下臭屁醋啊，3水臭屁醋加埋榴蓮加埋雞，好正啊！信我，100%認證嘅，準。過年一定要食啊！係過年一定要食啊！叫晒嗰啲親戚朋友，一齊食，超正。係。